Suki 而家介紹俾你哋呢一套咧，就係睇睇後邊呢一座山咧，就係國家森林公園，就喺你屋企背後啫喎。哇，有靠山，同埋你見到呢一個露台，係咪覺得好大，好似一間房咁大啊？未使驚訝住呢一邊出嚟咧，廚房咧，佢呢度仲做咗一個，首先睇下佢呢個廚房係咪啊？豪宅仲係豪宅，呢一度咧係233點幾嘅平方。跟住我哋翻嚟嘅時候，帶門呢度入嚟咧，佢呢個幫你即係呢套裝修好嘅，同埋呢個門鎖咧係耶魯，係好正噶啲大牌子。跟住呢一邊就有一個長輩房。頭先我哋響餐廳出去個露台咧，都係國家森林公園啊嘛。呢邊都係，即係好似私有化咁樣嘅。呢度就長輩房啦，套間嚟嘅。呢一度仲幫你做咗櫃，呢一個位置咧都係預留俾你睇下，你自己想做鞋櫃又得，做其他都得。呢一個廳係咪超大啊？我覺得我喺廳度打波啦，哇，超大！跟住一出到嚟呢一邊，鏡頭掃一掃睇下呢一個露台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點解話要住豪宅？呢啲先有豪宅啊嘛！公園，我聽到都係啲雀仔聲、鳥語花香，跟住再過嚟我哋呢一邊呢，有一個房間嘅。咁呢個房間呢，其實就可以做書房，咁搵多啲錢可以再買多幾間啊嘛。跟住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跟住再過嚟我哋呢一邊呢，係一個套間。你睇下佢每一間房啊，都係望出嚟都係景，非常之正。跟住再過嚟就係我哋嘅咩啊？我哋嘅主人房啊。跟住你大家話咦，主人房好似平平無奇喎。雖然話嗰個老婆出去之後咧，可以望到景，當然唔係啦，衣帽間喎。跟住再過嚟呢一度，浴缸都幫你做埋啦，仲要係咁大個位置喎。咁佢喺呢一度咧230幾平啦，佢賣幾多咧？450萬嘅。咁好多就會諗，會唔會好偏啊？當然唔係啦，呢度咁大順新都會嘅商場啦，又係森林公園啦。呢一個地段係非常之 OK 嘅，交通亦都非常之方便。所以你中唔中意呢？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就要嗱嗱私信啦，Suki 帶你過嚟現場睇我啦。